阿紅會點？用到邊度佢掂到邊度，執到邊度咧佢就掂到邊度。樟木油咧，佢家中寶，好防蚊嘅。屋企嗱，我哋平時間咧去公園玩，蚊多啊，蟲多啊，蟻多啊，佢針你啊，一浮浮啊，針你一浮浮嗰啲啊，你同我攞啲樟木油，你幫我摸摸佢，揉佢，摸摸佢咧，佢好掂水。樟木油你同我摸摸佢，搓佢啊，揉佢，摸摸佢咧，佢好掂水。係啊，佢掂個碌蔗㗎，用到邊度佢就掂到邊度，執到邊度咧佢就掂到邊度。你個閪佬仲喺度笑啊，公子哥，多謝晒老細，身體健康，順利發財哈。嗱，咁事實係啊。你話係咪先？唉，我琴日我帶我個仔出去都爬龍，出去睇龍船。我琴日冇直播，我琴日早上人山人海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樟木油。我今年過完年我都未擺過攤啊，過完年啊，要湊細蚊仔啊！湊一段時間細蚊仔先，過一排先擺啊！我啲洗碗布仲有大把，陰公咯，都冇知道放喺邊度好咯。用到邊度掂到邊度哈！呢個樟木油冇啊！仲有成我嗰啲洗碗布仲有成幾百捆啊！幾百捆，一棟咧就12捆個，一棟12捆，仲有幾十捆個。我哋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嘅家中寶，用到邊度掂到邊度，執到邊度咧，佢掂到邊度。呢隻嘢佢可以俾你試用嘅，可以俾你試用佢能量，試用佢真假，試用佢夠唔夠純，夠唔夠堅嘅，佢係可以俾你試嘅。你用咗有我講得咁好使，有我講得咁掂水嘅，你可以留低睇屋。如果你用咗冇我講得咁好使，冇我講得咁掂水嘅，唔緊要，來回嘅車費佢唔使你出。我相信你收到咧，你用咗，你會好鍾意，你會好滿意㗎。質嘅嘢咧，佢唔係靠你吹水嘅喎。如果係靠你吹水啊，你吹到天花龍鳳，你攞咗返屋企，一樣會假嘅。你可以舉報㗎嘛，屎疹狗啊，你可以舉報有呢個米打賞㗎。你話係咪啊？你話係我屙出嚟㗎，我逼出嚟㗎。呢個直接廠家發貨，保質保量保售後個，如假包退。我相信你都冇咁，我相信你咁冇咁嚟㗎嘛。你話係咪先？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嘅家中寶，用到邊度咧，佢掂唔到邊度嘅；執到邊度咧，佢掂唔到邊度。搬抬，你可以用佢。白雲區啊，搬抬咧，佢做物流嘅，因為佢搬抬嗰啲人啊，嗱呢啲咁嘅地方啊，有時候咧我哋遞唔高遞唔起㗎，搬抬做物流嘅，一個江西佬拍咗，成班江西佬表佢幫拍咗嘅，因為佢做物流啊，搬抬就係呢啲咁嘅。哎呦個，你攞啲樟木油你摸摸佢，揉佢摸摸佢，好明顯嘅。樟木油呢個滲透力強啊，好明顯。你摸上去，揉佢摸摸佢，佢掂唔到正。
用到邊度咧，佢就掂唔到邊度；你執到邊度咧，佢就掂唔到邊度。佢可以俾你試用嘅，佢有1個星期俾你試用啊！你收到咧，嗱，邊度唔掂水，用邊度；邊度唔開心嘅，同我執邊度。你用咗有我講得咁好使，有我講得咁掂水嘅，你可以留低睇屋。如果你用